大家好啊！我係 Floroma 創辦人阿 Jane，母親節就嚟到啦，我哋精選咗4款貼心禮物送俾媽咪啊！想知更多，快啲睇落去啦！第一樣推薦嘅禮物呢，就係靚靚香水花盒套裝啊！如果想俾個愛的驚喜媽咪，揀呢一個豪華花盒就啱晒啦！有齊永生玫瑰花同埋大細嘅香水套裝，一次過滿足2個願望，媽媽一定中意啊！第二樣推介嘅禮物呢，就係 Hair Perfume 頭髮噴霧啊！媽咪成日話煮完飯頭髮油煙味好重 ，Floroma 嘅香薰髮香噴霧含有天然嘅橄欖油，呵護秀髮得嚟呢，又可以散發優雅嘅香氣啊！第三樣推薦嘅禮物呢，就係天然水晶精油套裝。成日見到媽咪為頭家忙到氹氹轉，擴香天然水晶同埋香薰精油套裝呢，可以為佢創造生活儀式感，喺屋企都可以好好 relax 啊！最後推薦嘅禮物呢，就係 Body Oil 身體護理油啊！媽媽每日都做家務，雙手成日乾燥爆拆，用 Floroma 嘅 Body Oil 呢，就可以迅速吸收，輕輕一抹滋潤雙手，一年4季都啱用啊！母親節就用 Floroma 香水表達心意啦，快啲過嚟門市試下！